Hello，大家好，又到一星期一次嘅 Chili Pop。你又見到開始戴副眼鏡啦，我再重申一次，我係冇近視嘅，但係咧副眼鏡係可以穿嘅。純粹因為剪短咗頭髮之後咧，個塊面太大啦，所以要戴啲眼鏡嚟遮住下咁解啫。係啦，你見到我哋一個女仔，我哋近排訪問到好多女仔，我哋身邊有一個唱跳女歌手葉海靜。葉海靜。唱跳女王，唔係，可唔可以咁叫？哇，太大頂帽啦，樹大。我要再樹仔嚟嘅。我要再笠大啲頂帽。唱跳女王啦，唱跳女歌手啦，新人唱跳女歌手啦。小樹仔。但係我以我所知，好似你暫時唔想俾人叫做新人歌手先係咪？係啊，我想下年先出道。下年先出道啊！但係你今年出咗，但係其實你呢首即係大家想下年先派台咯。咁呢首冇派到，係啦。但係咯，但係呢首唔係你第一首歌嚟㗎，其實。係啦，之前仲有一首嘅，上咗架嘅。係咯，大家都知，其實熟悉佢嘅朋友都知佢係一個唱跳型嘅歌手嚟嘅。但唔熟悉嘅雖然都好多，我哋呢啲小薯仔冇乜人識嘅。其實好細氣啊！係啦，介紹下自己個背景啊。咁其實我就跳咗舞好多年㗎啦。咁嗰陣時由中五嘅時候開始學街舞啦，跟住就其實就一路跳到依家嘅，咁斷斷續續咁樣去跳啦。咁然後唱歌咧反而係比較遲開始嘅，係由大學畢業之後咧，就因為跳舞有少少傷患。跟住嗰陣時就有朋友撩我出去唱歌，嗰排冇跳舞，跟住我就出咗去 busking 啦。咁有咗第一次 busking 之後咧，之後就更多嘅 busking。咁然後就同啲 bandmate 一齊寫咗一首歌，即係都係一齊玩下咁樣，就寫咗第一首歌咯。哦，嗰首係咪就係之前出過一首嚟嘅？天亮前暖光係啦，就係一首抒情歌嚟嘅。嗰陣時即係失戀嘅時候寫。但嗰時有冇宣傳到咁多啊？嗰時冇，嗰陣時純粹其實想係一個寫出嚟玩下俾人聽，玩下嘅。跟住係點解會無啦啦認真咗咧？到依家就係由上年玩完 New Way 嗰個比賽啦，即係過咗好多關，係啊，係一個 New Way 嘅比賽。做乜嘢啊？唱 K 比賽？唔係唱 K 比賽嘅，雖然喺個 K 房度，係啊，真有啲搞笑嘅，係啊。我好似以前有參加過，不過嗰時應該係18、19歲嘅時候。哇，好多年，係啊，佢好耐以前有搞過嘅。嗰時係尖沙咀尖東嗰間唔知咩？係啦，就係呢間啦，講精啦，就係。今次都有好大 poster 嘅，上年又係出邊好大。佢哋特登開咗一間好大嘅房啦，裏面坐住2個人，即係喺裏面。我唔知呢間係咪，但係嗰時我哋係咁樣。嗰時我係唱咩咧？你唱咩㗎？嗰時候係嗱，嗰陣時咧，一開頭我係未開始跳唱嘅，我就即係唱《天亮前暖光》先啦，跟住就唱啲慢歌先嘅，跟住然後發現哇，佢入勁多 round，跟住然後咧就要好啦，試下冇歌出啦嘛，已經手上，跟住點樣可以繼續入咧？即係如果就咁比唱歌嘅話，出面確實有太多好叻嘅人。咁我就不如好試下唱跳啦。咁之前喺 dance 嘅時候都試過有一首歌就係 Edgar 嘅 Mizu，就玩嘅嗰陣時諗住玩嘅，攞嚟表演下就練定咗。咁就攞咗用咗出嚟，係啦。有冇入到圍啊？係啦，跟住就繼續入啦，跟住又入喎，跟住又要多一首啊！好啦，陳雷嘅屈機咁樣又跳，跟住再入到 final 咧，即係要睇好多 copyright 啊嗰啲問題啦，咁就話你要喺 Collar 啊嗰啲歌嗰度揀，哇死啦女團歌咩？好啦，就 Collar 啦，就 Collar， 跟住就 Speak Love 咯，佢再有 Speak Love， 好慘喎！你係咪都要淨係即係變相你揀咗一次唱跳，你後面係咁唱跳咯？係啊，即係你有冇諗過嗰一刻，我想唱啲好抒情嘅歌？冇，因為覺得咧入得太多 round 咧，咁樣浪費嘅，所以我要唱跳。係啊，但呢首好似係你之後先出噶嘛？呢個係啦，即係你話我首新歌，呢首新歌就係我近排先出嘅啫嘛。係咯，嗰陣時係上年嘅比賽，跟住然後玩完個比賽就發現，咦原來佢哋都中意睇我唱跳喎，咁樣，跟住就開始咧呢年咧就玩好多比賽咁樣，即係玩咗10幾個比賽咁樣咯。係啦，咁所以先開始發現，咦好似 OK 喎，跟住就 OscarTon 有個 Waiting Camp 就同 Y 少，跟住我就 join 咗，然後就寫咗呢首歌。
介紹下個歌名啦，其實都關呢隻嘢事。係啦，呢隻嘢大家認到啦，就係《Diddle 百變怪》。係啦，咁首歌嘅名就係《百變怪之獨白》。Diddle，yes。佢係咁講嘅，英文版係。係啊，佢如果廣東話係百變。我都好聽過嗰個神釘。神釘真係唔得咩啊？嗰個台灣配音咪有隻閃電鳥噶嘛？佢哋嘅神釘唔得，唔 OK，搞唔笑，搞唔廣東話好啲。但點解會用百變怪呢個名去寫呢首歌咧？咁其實咧嗰陣時我哋就一日完成咗作曲同編曲嘅。咁作曲同編曲嘅時候，嗰陣時咧阿 Kobe 就係嗰個編曲人咧，佢就已經喺未見我之前準備咗幾個track 俾我啦 demo track，跟住但係咧聽完之後，佢就叫我不如你試下唱跳下先啦。跟住聽完我把聲咧，就覺得好似唔係好啱佢預備咗嗰啲。咁佢就話：你有冇咩主題想寫啊？我就想話，不如寫一啲關於即係做自己嘅，因為依家現今咧太多掣肘啦，社會上面好多 tag 啊，即係例如係啦，好似阿 Tree 咁好中意咁樣坐啊。我真係好中意咁樣坐。咁即係其實你中意咁，即係女仔點解有時候一定要咁樣啦？一定要端正冇。好端正咁樣咧，即係點解你每一次要化晒靚妝啊，或者點樣？點樣先係一個即係靚嘅妝啊，或者點樣？即係好多呢啲外在嘅嘢啊嘅因素，咁就令到覺得不如好好咁樣做自己啦。咁我就想話不如寫一首歌係做自己。咁佢哋就編完之後咧，就叫我不如你再諗啲 niche 少少咁樣，我就寫一堆主題出嚟嘅。咁其中一個就係百變怪。因為我覺得我係有啲似百變怪咧，就係由細到大都係玩好多樣興趣，咁又係介意人哋目光嘅，咁咧就好想學呢個人，學到好似佢咁叻，即係例如見到佢打籃球咁叻，我又去打籃球；我打功夫咁叻，我去打功夫。但係咧就好似去唔到一個好 top 嘅位置啦，即係每一樣嘢都掂咗少少，咁就好似成日都做唔到一個社會會認為我係一個好叻嘅人啦。咁然後就冇自信啦，開始咁就直到即係可能真係長大咗啦，真係去到其實大學嘅時候都係冇自信嘅，就算玩好多 dance 比賽都會覺得咦點解我啲 battle 又贏唔到啊，即係成日都即係可能入咗一 round 就贏唔到啊，跟住 hip hop 我又識 locking 又識 popping 又跳，但係冇一樣嘢又跳得最叻喎，跟住呢，就將呢個感受寫咗嚟呢首歌度，因為百變怪嗰陣時就係咁啦，係俾火箭兵團捉咗佢，然後佢就變啲好叻嘅寵物小精靈出嚟，然後就使出佢嘅招數，點知係唔 work 嘅。初代嘅時候係啦，咁但係咧就依家大家出嚟做嘅嘢多咗，跟住特別係今年又玩咗啲比賽，有啲獎項嘅時候咧，咁就發現咦其實原來我加埋呢啲嘢咧都可以成就自己，同埋有一樣特別嘅獨特嘅一面俾大家睇到咯，即係唔需要冇自信咯。其實係嘅，不過其實我幾次喺台上見你啦，即係尤其係之前，因為我識佢咧，其實都係今年識佢，都唔係今年，其實係上年識你嘅。上年因為有個我哋嘅共同校友阿 Christy 小姐。佢好忙啊，係啊，好忙啊。Christy 係啦，咁就識咗佢啦。因為嗰時阿 Christy 請咗阿愛情上嚟做佢嘅演唱會嘅其中一 part 嘅表演嘉賓啦。嗰時我先知，哇，跳唱喎，原來有個跳唱女歌手喎。同時我就覺得，但其實你同時亦都係個 content creator 嘅，我見你係係啦。咁你依家嗱好老實嘅，咁你咁講嘅話啦，你依家會叫自己唱跳歌手定係 content creator 先？我會叫自己唱跳歌手嘅。OK，好 content creator 撇走。呢樣嘢係 content creator 係要係啦，即係攞嚟幫助你去俾更加多人見到你咯，係。不過我覺得你幾好啊，你嘅自信心係上到台係好唔同嘅，你係嘅。不過都確實係有一啲即係要再去鑽研啦，即係有時候。你唱同跳好啦，你熟咗啦，之後你就要再諗多少少咯，即係呢首歌表達啲咩啊？即係呢啲你就最叻啦，樹大。咁嗰陣時都係見喺 Christy 嘅 live 先識佢，就發現哇一上台哇嗰啲聲音震懾到我，
較大咗個 echo 啫。冇呢啲，我覺得係有少少本分嘢嚟嘅啫，即係唱得即係唔可以衰啊嘛，要上到台唱歌，即因為好，但係好老實啊 ，Christy 個演唱會之前嗰幾日啊，我係咁啱完成咗自己第一次嘅唱跳嘅一個表演。哦，係啊，係啊，因為嗰時係咁樣出，因為嗰時係，但係唔係你呢啲大跳特跳啦，當然就小跳嘅咁樣，又未到好少中跳咯。但嗰時係點咧？係我自己覺得係好辛苦，因為我嗰時係我哋嗰時係12月，但係咧我係10月開始去練呢首歌，即係去發表呢首歌之前，我已經開始去練啦。咁就但當然佢成日係小跳，但當然嗰首歌難嘅程度係因為佢好高音咯，全部都，即係佢唔似嗰啲普通唱跳嗰啲咧，會中意好輕微咁樣帶過。但我係又要自己唱到好高音嗰陣時，哇，搞唔掂啊！早啲唔寫咁高音啦。係啊，我都係俾咗個難題自己嘅，所以最撚尾當然最開心都係跳到啦，完成到啦，唱得好唔好就另一回事啦。我翻去睇下呢條片先。我翻去，我要遮住呢條片，我唔可以出街嘅呢個，因為我覺得有啲核突嘅啫。即係當然可能未來有機會表演嗰時，即係可能再表演得好啲啦。因為都諗住開始搞自己啲個人 show 㗎啦，都係啊。你都要啦！我啱啱 po 咋？係咯，唔係你真係你個人，我見你同阿許明峰一齊啊！有我個人嚟㗎，我請佢做嘉賓啊！哦，你個人嚟㗎，係啦，諗住拉佢，咁咪可以，即係可能佢啲朋友又見到，咁有機會又會嚟玩。佢都喺個 social media 都好活躍㗎，佢係好叻嘅，佢好識做嘅，即係會用一啲 film 係即係超人啦，咁其實係共同回憶嚟㗎嘛呢個。無名超人佢係啦，有好多人嘅共同回憶。咁佢就攞呢個主題嚟不斷去做歌，即係 cover 啊嗰啲，咁就越嚟越儲到多 fans 咯。係，都係一個技巧嚟嘅，我覺得可以揾下大家都揾下呢啲。咁譬如你依家你出咗歌啦，咁都算係半你即係譬如你唔中意你自己叫做新歌手，都唔想咁叫住先啦。咁如果你依家做歌手同 content creator 呢一方面，你點樣去 balance 佢？我會即係其實老實講就。正職就一定要繼續翻住先㗎啦，係啦。咁其實咁我份正職都係有意義嘅工作嚟嘅。咁然後我就會攞我公餘嘅時間啦，咁就睇下要練嘅嘢就練咗先，咁有多餘嘅時間先會去做一啲呢啲 idea 嘅嘢。咁然後就約定啲 collab 啊，咁可能啲 collab 係約定嘅。咁可能係下個禮拜嘅，咁你咪到嗰陣時再慢慢諗咯。即係有時有啲 idea 咧，冇得一開頭就已經爆出嚟，要有啲時間攤你就諗到個 idea。其實係啦，又諗下啊，其實你想揾邊個朋友嚟咧？嗰啲即係嗰個朋友又同你係咪啱 vibe 啊？夾唔夾到啊？呢啲都係要考慮。我唔係淨係睇佢哋嗰啲 follower 嘅人數，有啲嘢勉強冇幸福㗎。係啦，即係我就算啲 friend 我有嗰個啱啱要問，咁佢其實都係得幾百個 follower，但係我都係會 collab 嘅，所以我唔係睇呢啲嘢，即係我都係睇大家夾唔夾咯。其實都係啊，咁其實又唔一定要跳舞嘅，我夾嘅人。因為我見你之前有搞嗰個Sing With You 咁樣嗰個啦，即係我自己都偷偷地玩咗一個。死啦！突然之間個叫咩名話？你有幫我玩啊？我知。嗰個叫咩名啊？首歌幸福了，然後咧係啦，我就話好，因為呢樣嘢其實好多年前啲人，我知我拍咗好多次，我就係要捉你呢個，係啦，我捉你呢一下，因為。呢樣嘢其實好多年前有人拍過嘅，你點解突然之間會諗到我不如我再翻？因為我見你係有重新個 arrangement 過嗰啲嘢嘅喎，係啊。因為咧嗰陣時咁啱，我喺浪人起勢嗰度識咗個朋友，識得即係後製啦一嚟，咁二嚟咧就我好想喺出呢一首跳唱歌之前就出一啲我以前唱 K 會想唱嘅歌，即係話俾大家知，如果冇呢一啲歌嘅出現呢，其實係唔會令到我中意廣東歌，然後出呢首歌咯。但啱嗰首國語歌嚟㗎。咩啊？幸福了，然後呢？哦，即係唱 K 啦一個環節。係，都係嘅。咁嗰陣時都係唱廣話比較多嘅。都係。咁然後其中當然有啲英文歌啊 Avril Lavigne 啊。呢啲全部都哇童年啦，係啊，童年啦，想大家去 remind 下其實我唔係淨係唱跳嘅，咁我都中意唱歌嘅，係啊，都中意唱歌嘅。因為我有見你其實有上阿 Sam 個 My Solo 嘅，係啦，但係好耐之前㗎啦，其實係。
係啊，嗰次上年啊，就係正上年嚟。算唔算係你第一次冇跳唱嘅？有跳唱，有跳唱啊！都有嗰陣時佢有吉他嘅喎，臨到尾就播 MMO，啊，係啊，臨到尾播 MMO，咁就一開頭前面全部都係就咁唱嘅。咁緊張啊嗰時候，如果就咁唱，唔緊張嘅。啊！但係我都好記得咧，嗰陣時我為咗玩 New Way 呢個比賽咧，因為我唔係玩比賽出身噶嘛，即係歌唱比賽出身，咁我就特登去報其他區際嗰啲比賽啦。我仲好記得嗰陣時喺 New Way 決賽之前，我報咗個黃大仙嘅區際比賽，初賽嚟啫嘛，或者海選啦。但我應該嗰個心咧，我仲好記得嗰一刻㗎，係卜卜卜卜卜卜，一坐喺度，即係下兩個度我咧，我跳到咁啊，卜卜卜卜，哇！真係啊！跟住上到台都係咯，好似咧數拍子咁樣，一路卜卜卜卜，一路數拍子啊！但你去到呢家其實上台都會緊張嘅，依家冇啦，真係冇咁緊張。我就發現哇，原來我玩多幾個已經冇感覺啦咁樣。係咩？死咯！我呢啲表演咁多次，我都仲會好緊張啊！上台之前就好多，除非可能真係好大型啦，即係要去到之後有機會上電視嗰啲，我可能會嘅。超級係咪？哇正啊！我哋喺WhatsApp 度傾話，我哋都想即係出席啲 award 咁樣嗰啲，我都想啊。即係你今年唔派台咁樣就冇咯。係啊。但你因為我唔知你幾時派台啊？因為如果你真係第一次派台，因為以我所知，好似 ViuTV 咁樣，其實係1月中截止嘅。即係你1月之後派嘅咧，就要再去到2027年嘅4月先至可以出席啦。明白。係啊，哇！期待下你嘅派真正第一首嘅派台歌。係，不如你唱2句啊！我都未聽過你清唱呢2首。哦，好啊。嚟咯，嚟啊！加啲 echo 俾你先，冇得喐係咪啊？係啊，冇得喐啊！加啲 echo 俾你先。把規矩變走，跟我的感覺走，毫無道理接受，輿論與批鬥，管他好與醜，當我不需拍醜，岩巉順眼與否，無礙我優秀。我第一次清唱係咪？緊張，竟然會緊張，呢個就開始緊張啦。係啊，第一次清唱嘅確實係啦。啱啱你講到你自己其實嚟緊會有個人 show 啦，宣傳下幾時啊？7月7，好啦，同 MC 同一日啊！哇，撞喎！係啊，佢開幾日嘅？佢嘅第一場就係7月7。喺邊度啊？喺呢一個啟德體育園。你喎？我啊，真係啊？真啊，嘅一間餐廳。咁樣嘅咩？叫臥虎藏龍。咁佢係啦，就喺啟德體育園。佢喺嗰個演唱會個紫色嘅前一個 building。好啦，我呢個 podcast 一定會提到出，或者特登剪呢個多謝呢個宣傳出嚟㗎啦。到時候大家多支持愛情啦。食飯同時又有得去聽下歌啦，又可以跳唱啦，跟住咧叉住把叉之後，我跳咁樣。嗰隻 Pokemon 係煮嘢食嘅，等我翻去諗下先。好似有㗎。有嘅。有一隻啊，有一個叫做咩泡芙嗰個咁樣，好似泡芙嗰個係妖精係啊，嗰個係會煮。妖精係即係後面嗰幾代嗰啲嚟㗎。咁除咗呢個 show 咧，你到呢個 moment 有冇一個 show 或者有冇啲表演你係好想去，或者你好想去進行㗎？超級講笑，即係呢一刻嘅話嘛，一刻即係冇話呢一刻啦，你以身嚟嘅，即係有生之年嚟講，有生之年哇吹到咁好多啦。唔係，首先如果真係唔好講咁遠嘅話，即係係啦，近少少，我都會想去下嗰啲音樂祭嗰啲嘅，即係 festival 啊啲，其實都幾開心噶啦，我覺得可以去。但其實你去過一次噶啦，以前係咪？冇啊，我見你去嗰個，我睇你 YouTube 係有個唔知台南定唔知台中定唔知台東咁樣嗰個 Hebe 演唱會嚟啊！你去演唱會啫你，我以為你去音樂祭咁樣，好癲啊！但其實可以報名，去台灣好多，係咪啊？但係台灣聽唔聽廣東歌㗎？我有台灣 friend 講話，佢哋依家都會聽廣東歌。
只不過係冇咁舊嗰啲，全部都咁靠你 refer 我啦，樹大。我要 refer 多啲俾你，因為真係音樂人好需要表現其實係，尤其淨係香港唔夠啊。係，我有啲 friend 都有喺台灣開 show 嘅，係，不過我就唔知有咩東路啦。如果真係實行，就要再問下佢哋啊。通常佢哋會係年尾 quick 下一年嗰啲嘢嘅，我 follow up 啲俾你啦。係啦，好多啊。同埋即係你話啊，自己開 show 咁，我都要台灣有啲識嘅人，咁確實有好多朋友，但係我又想話啊，會唔會有啲 public 嘅人都會認識到咧？呢個就我覺得都係一個難位嚟，即係正如喺香港開 show 都係嘅。香港即係好似我依家開呢個 live 咁，即係 music live 咁樣，即係我都會希望會有啲我唔識嘅人嚟咯，一齊玩，識下我啲朋友。咁如果唔係我每次都係自己嘅朋友，咁就即係冇要建立自己嗰個忠粉團咯。我覺得係開個粉絲團啊，係啦，開個粉絲團好似曹朗咁開個 podcast 先。係啊，曹朗我真係我自己都有個嘅，但我突然之間咧，點解我會見點解想開？我就見到曹朗都開過喎，等佢裏面講嘢之後，我開咗2日，邀請咗 friend 入去之後咧，開咗2日，講咗2日之後，我冇講過嘢。唔得㗎，呢啲要持久經營嘅。但係好老實，因為裏面全部都係自己啲 friend 嚟嘅，即係我又覺得好似大型嘅聊天室咁樣啦 ，gathering 咁樣。係啦，即係唔係真係好 fans 嗰啲咁樣嘅，所以即係個性質有啲唔同嘅。曹朗呢啲就做得好好啦，但係佢 I 人嚟嘅喎。係啊，我唔知點解會咁樣。E 人嚟，Tree 係咪 E 人嚟？我好 E 啊，ENTJ 啊。同我差一個啫。你係 P？F。哦，你係 F 理性啊。ENFJ 即係理性。F 係 feeling 啊嘛，係咪？唔係即係理性，唔係感性。係啦，即係感覺多啲，感覺行先。但係我又唔覺得你而家好 E 喎。我依家梗係啦，因為你真係太 E，你嘅99% E 蓋過咗我呢個60幾70% 嘅 E。唔係啊，咁有時候主持或者做嘢拍嘢係咁樣噶啦。係嘅，即係翻到拍完之後，唉，好攰啊。所以我覺得好多 I 嘅朋友，因為 I 嘅朋友可能有時候會靠我去帶動，但係如果好 E 嘅朋友咧，我反而就會靜啲。我覺得係對人嘅啫。係啊，我會靜啲嘅。但你知唔知我嗱，譬如你之前上嚟嗰堆朋友啦，佢哋自己聲稱自己係 I， 即係上到嚟係咁講嘢，係咁講嘢，係咁講嘢。我就住嗰個怕佢剪得好辛苦。我唔剪噶，我唔剪噶，我啲 podcast 全部都唔剪。小心喎！我今日爭啲想開 live 嘅，你知唔知啊？開啊！而家開。冇啦，等人哋講啲唔出得街嗰啲，係啦，即係你而家你係啦，佢啱講翻正題先，就係啱啱你嗰個就講咗你其實最想就去啲 music festival 啦。係啊係啊，如果最近就係咯。香港其實都可以有嘅咩Cooking-Flag 啊嗰啲咧。哇！以前好耐之前有玩過一次。要好叻咯。係啊，得嘅，你得嘅。你咁叻㗎？好耐之前玩過。好耐啦。犀利。但 Cooking-Flag 以前嘅嘢同呢家嘅係唔一樣嘅。以前多咗，其實以前係比較中意樂隊啊、自彈自唱嗰類嘅。呢家就多咗好多唱跳啊、播 M 啊，係啦，即係變到好似 S2O 咁樣嗰啲咧。又潑水啦！又潑水啦！其實真係喎，其實你可以去參加呢啲嘅喎。你 refer 我都唔識。你得嘅，我哋呢啲冇經理人。你有冇經理人嘅？其實係冇啊，冇㗎，冇啊。即係自己係啊，上樂人喜世嘅時候，自己上埋個經理人堂，好慘喎！呢個係，但係喎，你提到2次樂人喜世，其實係樂人喜世，樂人喜世。但係佢哋都會咁講嘅，音樂啊，係啊，樂人喜世。但呢樣嘢係咩嚟啊？其實係佢係呢個恆安嘅社區中心，咁佢就即係有政府嘅資助啦，跟住然後就會有一期咁樣12堂，咁我哋就上咗呢啲唔同嘅音樂主題嘅堂，即係會有作曲編曲，會有一啲教你 styling 啊，有903嘅家姐啊，然後有YouTuber 啊，咁樣有啲 drama 嘅expert 教舞台演繹啊。呢啲嘢會每一堂上嚟講唔同主題嘅，咁佢 well equip 我哋呢啲素人歌手，咁就下一步點樣去做，咁去討論啊，又有呢啲，咁然後我哋就係啦，又最重點就係有機會去 school tour，咁我都做咗一次 school tour 嘅。開唔開心啊 school tour？超開心啊，就係咁簽名咯。我都想啊，
死啦！我都未去過 school tour，我都想去 school tour，我都未試過。好可愛咯，啲中學生真係。我想聽你哋嗰啲小朋友。唔係嘅，好可愛㗎佢哋，佢哋依家係有好多 follow 咗，我好開心咯。我 follow 翻佢哋㗎，真係。真係開心啊！呢個。真同佢哋傾偈㗎。真係好啊！呢個係呢個大姐姐真係好啊。係啊，我啲做埋社工。唔係，但係開心嘅，即係佢哋啲即係台下同台上面嘅互動啊，同埋佢哋編排得好好啦，即係負責人幫上編排得好好，因為佢會識得可能 band 前之後兩個就係阿明峰同我啦，之後再有一個 band，咁你個氣氛就可以由好高，跟住到哇聽到啲好有質素嘅 solo， 然後就到我有個唱跳，跟住再到一個 band 就哇氣氛炒到好熱，咁完咗之後佢哋自然會過嚟揾我簽名，即係一個即係佢好識打造呢件事咯，好識打造呢件事咯。跟住我有諗過，完咗老人起勢，不如自己開間公司，自己做 school tour。其實係可以嘅，只不過因為我有個 friend 佢真係話自己開 show 去傾 school tour 呢樣嘢。其實 Yes 以前就做好多，依家 Yes 都有做。係啊，Yes 係啊，依家 Yes 都有做，但係就少咗嘅。我仲有一個live list 個 bucket list 就係 Yes 卡。其實佢哋有話㗎，我哋上次贏咗個比賽啊嘛，上個禮拜。係。咁啊 ，Kathy 係啊 ，Kathy 又係啦 ，Kathy 又冠軍啦。喂，又係你啊？點解又係你啊？你解釋下點解又係你呢個冠軍？係啊，咁我颱風獎啦，又係，就係攞晒啲獎，攞晒人哋啲比賽啲颱風獎。講起比賽，其實咧，愛情咧。就會咧，係咧，我哋個比賽咧，擔任決賽評判嘅，其實係啊，快啲嚟玩啦！快啲嚟玩啦！咁因為我特登叫佢嚟，因為我就係喂玩舞台嘅一個叫咩啊比賽喎，其實出面好少有喎，佢係需要有呢啲類型嘅歌手做一個評價嘅，即係無論係颱風又好，定係表演又好，定係歌唱都好，係需要有呢一類型嘅。即係我呢啲就聽唱歌聽得多啦 ，Avia 又聽唱歌聽得多啦，表演嗰啲真係需要有一個 expert。係啊，之前有一個比賽我見過，好似咩星之乜嘢，唔記得咗，上年嘅喺星光大道搞嘅，係跟住我都有去聽到，佢又特登都係揾咗一個。係啦，形象指導嘅人啦，跟住又會講下呢啲，咁我都有吸收到，同埋覺得好多謝阿 Tree 邀請我啦，即係我自己都覺得好啦，我就 focus 去評價呢一 part 多少少嘅，係啦，唔關事，反正到時候嗰個分表裏面會列晒幾多分，你到時候照評得㗎啦，係啦，因為到時都其實個比賽唔算難玩嘅，只不過係比起你一般唱歌嚟講，你需要再專注多少少喺個舞台上面，係因為始終。如果我就咁企喺上面唱歌，企喺邊個台都得啦。我特登整個 T 台就係想睇多啲表演。其實都係嘅，即係例如我哋好朋友阿 Sam 啊嗰啲咁，可能由我初比賽出嚟到依家，咁佢都會見到我好大轉變咯。咁其實我都係透過點解成日要玩比賽咧？咁就係其實我都已經冇乜感覺點解要玩咧，就係要去磨練一下呢啲機會，因為始終可能就咁話表演。香港嘅商演係少機會嘅，係啦，有呢啲舞台係少機會，咁所以我就靠比賽多少少。你一年參加嘅比賽可以唱嘅歌仲多過你表演嘅次數，其實係會嘅，係啊，會嘅，係啦，其實都好開心啦，即係識到愛情，因為身邊真係少一個跳唱，我啲 friend 一係就跳，一係就唱，就好似兩個琴班埋一齊。係啊，我啲街舞 friend 全部都係即係專注街舞啊，係好開心。咁其實呢樣嘢我都想講少少，就係點解咧？就因為其實我係由細個已經跳 hip hop 噶啦嘛。咁但係咧，確實咧，我覺得新一代嘅 new hip hop 嗰啲 music 咧，唔係好 touch 到我。咁我又淨係中意 old school hip hop 嗰啲 music 啦。即係類似學多嗰啲。係啦，咁我其實想即係之後有冇機會係可能一啲 pop song 入邊又加少少呢啲元素咯。咁依家但係你又要即係令到人哋認識街舞呢樣嘢喎。咁所以咧。我就嘗試啦，其實百變怪之道就係咁樣啦，個 MV 嗰隻舞就係咁樣編，就係我就係希望可以 pop song 得嚟，即係用一啲 K-pop 嘅 beat，即好似 New Jeans 咁，佢就可以創咗先河啦。佢嗰隻 music 其實叫 New Jazz Swing 嘅，其實都有少少 hip hop 嘅元素喺入邊嘅。咁其實就係可以將呢啲嘅街舞咧，係透過呢啲可能有 K-pop beat 底啊，或者 hip hop beat 底嘅比較新式嘅歌，然後就再試下編一啲街舞落去。New Jeans 嘅新嘅類似咁樣嘅嘢。係啊，即係想由我嘅一啲我以前學過嘅街舞 hip hop locking。
咁就擺入去呢隻歌入邊，即係睇下調唔調到出嚟，好似都調到啊，係啦，咁就唔會係以前咁淨止係一啲jazz funk 啊，或者係一啲編舞上啊嘅感覺咯，即係好似 New Jeans 咁都可以有啲 New Jazz Swing 啊，我又可以有啲 Hip Hop Locking 啊嘅感覺去宣傳俾大家知道街舞呢一回事，都可以放喺 Pop Song 啦，咁就唔係淨止要聽翻以前嗰啲 Old School 嘅 music 先會學到 Hip Hop。其實係啊，只不過呢家啲 hip hop 同我哋以前理解嗰啲有啲唔同咗啦，係，即係可能大多數嘅 hip hop 都變咗 rap 咁樣。你會唔會下一次就挑戰 rap 啊？其實我今次呢首歌有一句仔咯。如果成個咧，成個就好難，我覺得。其實要真係要係嗰個 style，你嗰個唱腔啊，係個 vibe 嘅問題。係啦，即係同唱歌係另一回事。係有少少唔同。啊，今日好開心請啦愛情上嚟同我哋傾偈啦，咁就分享咗佢呢首《百變怪之獨白》嘅創作理念，同埋佢做唱跳嘅經歷啦。係啦，我哋大家多多支持香港音樂人啦，唱跳歌手唔容易㗎，其實係。係啦，你係咪跳緊啊？你跳一次啊，再。哇，好型喎！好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